咁簡單嘅規矩真係咁難嘅？我而家聽緊，我而家錄緊。啊嚟啊！我聽到嘅。唔想你舐啡，係為你自己嚟緊將來，你要面對你自己嘅人生。我希望你做得好啲，唔好俾人去話你、笑你，甚至乎去吉你。大懵係人都會，唔記得閂雪櫃我都會，但係唔好似你咁離譜，行咗出去當冇事發生個冰箱。樓上我擺咩啊？唔記得鎖門。冇擺 IC 啊依個位。你冇人想聯想你因為睇機打機趕住出門。邊度啊？記得鎖。但係唔好意思，你之前真係做緊呢幾樣嘢。你問阿嫲好，問任何一個街外人知你 background 嘅人都好，都肯定咧係因為打機睇機而導致到唔小心。唔小心添啦。冇辦法嘅呢樣嘢。又話佢唔係咁有咩人睇落去咧？其實係一定嘅。係一定嘅。即係等於嗰陣時我食煙，唔小心我咳，媽咪或者嫲嫲一定都係話我食煙而咳，但我真係病緊我咳啫，唔係關食煙事。但係佢哋以偏概全，都會話我食煙而咳嘅。哇！順便串埋佢阿媽同阿嫲喎，順便串埋佢阿媽同阿嫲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食煙。因為佢哋唔食煙，佢哋就覺得食煙就會咳。因為佢食煙，因為你食煙。明明呢個道理啊？唔明啊！佢已經話唔明。勁啊！呢個道理我唔會同佢拗，我唔會反駁，我只能同佢講，我唔想生事嘅話，我只能夠好平靜咁同佢講，得我食少啲。好平靜。一疏完嘅一件事，但係你唔係喎，你處理呢件事咧，你去為自己去抗爭咁樣。但係可能你唔想，但係你語上講一啲唔應該嘅態度，係進化咗嘅，而令到件事你係俾人。你放呢度，放呢個位，我企呢個位。打個譬如咁計，即係好似唔記得閂門，我翻嚟見你冇鎖閘，我第一個 concept 就覺得你係因為打機趕住過嚟而冇閂閘，係咪 damage 啊？係啊 damage。你會覺得好委屈，已經由嗰隻，因為我真係唔係。你揀 range 啊，你揀 range 啊。OK。唔係佢 damage 加多啲嘅，你揀 range 佢 damage 加多啲，佢進化咗啦，佢就係。我未進化。佢咪屈啦？係啊，所以佢揀 damage 咯，你揀 range 咯。但係你，佢進化。佢用你嘅態度去反駁。進化咗啊，所以高啲嘅會。你揀。我唔係教你逆來順受。OK。但係你亦都改變唔到人哋以偏概全去咁樣諗你。你明我講咩嘛？呢一 part？唔明。正啊！喂，過嚟聽，你唔好嘈，唔好嚟聽。就正如而家呢一下咁，一直喺度，點解我覺得你態度差？你覺得冇乜嘢，但我覺得你態度好差。係喎，我拎埋隊長技能上嚟。同埋你一貫不斷喺度講粗口，態度極度乞人憎。所以我會記入你出少少嘢，我都覺得4人我哋打機4人。我已經呢就所有勁角色啦，我已經係差唔多打晒，我真係唔知點跳唔得而家。OK，你知自己衰得就得㗎。我知。你知你又做你又錯。係啊，但係知你好。講啊！你要我糟質你講，我糟質。做質你。我嘅。我錯。點解講完都係錯？我錯。講完你又唔改嘅，改完再錯。點解？解釋啊！佢唔去做 rap 嘅話，好浪費人才喎。邊個啊？真係唔夠佢講喎，真係咁樣 rap 出嚟嘅喎。邊個啊？佢老豆咯。又笠住個頭。笠住個頭我冇帶機入去。我點知你係咪睇住部機啊？我覺得你睇緊機㗎。係啊，我覺得你睇緊機㗎。我唔想睇呢個春袋。你條底褲穿咗窿啊！我知道啊。你有8條底褲喺度。好靚，好靚穿。都係新你唔呢球嘅。買7條都穿晒啊！我唔信。係啊。我食緊嘢喺度噴呢樣嘢啲線嘅，我食緊嘢啊大佬。我一食。講笑嘅啫。我揾到啫。唔使急我打過嘅，唔使吸我嘅嘢，我夠勁嘅，唔吸得打過嘅。好。我就係笑到。我係噴飯，之前食緊嘢喺度。哇！食 prison box 喎，咩嚟㗎？咩啊？雖然我唔知，我唔知入邊有冇一個唔穿嘅底褲，但我肯定你有好多新底褲喺入邊。哦，係啊，你要基材料嘅，你可以開裏邊嚟咯。哦，OK，而家開。係插咩啊？插嗰度。中金啊？我插咩道具？打波啊！嗰個咩道具？嗰個 M 同
我自己諗打啲大清楚叉啦，我同你打屋企埋呢個。人用咩態度先啦對朋友係咪下下都要粗口你相知唔逼？知我已經解咗呢隻啦？你望我 share 下。好暗啊喂，劉少好暗細啊，細個已經同你講粗口唔叻啊，你控制到自己唔好暗啊大佬講粗乜都口先係睇唔到啊對嘅。佢你但係你卡入永遠做蠢嗰一個。咩啊？卡下北，你卡下北啦。姑勿論，點算啊我都有冇事啊同感你暗啦對住一冇所謂啲人，我一定要講粗口，冇辦法嘅。唔係你，我對住我有一個朋友，其實係佢見親佢都句句都要其粗口先實係佢。真係冇辦法。我知嘅，呢啲嘢我明嘅，我都做過小朋友，我都做過你嘅年齡。佢做過。咁係但係叻叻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細個你哋唔好講嘢住先，到我錄緊佢。而家錄緊佢40幾歲人，我都唔會喺阿嫲面前特登去講粗口，甚至乎盡量避免去講粗口。呢啲係代表叫尊重。阿嫲唔識講粗口，鬧翻你咩？阿嫲唔識講粗口，鬧翻我咩？點解佢唔講啊？唔係一定要用粗口先發泄得到，唔係用粗口先一定表達得到嗰個意思㗎。即係快時吸你明唔明啊，小朋佢。友？好正啊，好正啊！你咩俾小乜嘢？劉少，我有冇得 macro？講粗口同脾氣都係類似嘅。劉少，我有冇得 macro 啊？有得適當 Michael 啊嘅時候，你你 Michael 掛你講到適當你教我錯冇問題，我教你。但係你多數都係你啲睇我唔適當嘅真係時候講唔知嘅粗口。你哋睇我。你覺得講粗口係一種釋放、一種發泄，係咪要重新開一局再錄㗎？係咪啊？你而家錄第一個，我然之企喺度咁耐後唔係而家冇得錄喎。哦，哦咁，其實唔使 Michael，其實你唔使放角㗎啦，認真，我開始打晒。點啊？瞓緊啊？諗緊啊？冥想緊啊？係咪啊？係咪真係啊？眼細魔行顯埋眼啦！咁得啦，我靠你。人身攻擊啊！呢個係 Sky，我發現我晒我通人淨晒嘢，我冇攞過。點啊？係啊，係發泄嚟嘅，你覺得係係嘛？講嘅。講粗口好爽，做咩扮得嚟係啊嘅？係啊係。係啊係啊，叻啊叻啊，知你好鬼勁。係啦係啦，收皮。嚇？佢一下幾時你俾人罵？讀多幾年上大學，大學哇！如果係呢日開 cam 咪幾好啊，可以望埋，開心唔到可以望你，埋現場直播。一句忽埋你睇下佢搞唔搞你？你唔敢對老師講錯，點解唔敢啊？既定你覺得老師好惡，有佢嘅權威唔敢講，right？喂，英文對朋友講，因為佢哋冇權威，大家都講，所以 You're 為 right. 為自己講，right？ You're right, 喂， right. 但係你而家對你嘅親人、對你嘅長輩、對你嘅人下一輩都講粗下一口喎輩。咁關你打事，我想聽佢哋講關你打事。你咩？你現場講一下，我睇下你會唔會俾人俾佢老豆睇下佢 send 啲咩出嚟咯喺你 Discord。仲係10幾歲，我都想好啊！初難俾你老豆睇下好難 Sam 聽 Sam 講啲咩咯？我覺得 Sam 會咩嘔死咗字咗。嚟啊嚟啊嚟啊！而你家講你中文講到井井有條，句句答得清晰流利，佢屌得又流。你夾到粗口又佢，我話你叻。頭先但係你睇詳細資料㗎。答一句隻鷹嘅説話，你都係甩甩哦咳咳， Buffs 九唔搭八，含糊不清。 Unit info。點解講粗口先識講得清楚㗎？係咪啊？ Hiding in your WiFi。係咪啊？點解好眼瞓？可能我見你個人好似睡喂，眼就嚟劉少嗰個流咯 Enamoring 喎。咁啊 Music 係咩嚟啊？咩 bring 呢個咩嚟啊？哦加 buff 嘅，點知呢個技能嚟啊？係啊，你我得㗎啦。係咪司徒 Sir 教唔係你㗎？我哋喺呢度出去揾阿 Sam 咯，使咩你同 Michael 點解揾阿 Sam 一齊掛 OK。唔同詞彙喎，你粗口。打高做。我而家其實我陣營咧，我咩換走隻路飛換成平左就有，眾數又有，多人又有，單人都有。咁你咪好勁。點解諗緊邊個冇啊？個個都有㗎，唔使數啦。我唔信，無厘啦位又有。我唔信。點啊？係咪諗住搏啊？諗緊點搏係咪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做啲咩？我講漏啊！你講埋啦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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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叻啊我叻啊！諗緊詞。諗緊喂，Sam 我錄緊音啊！你唔好嘈。你講啊，不如。你講，我要錄佢哋。等你講啊！你講，你講好啲，你態度咁好，搞到我9點鐘就睇住你飯都未食，同你傾偈。拉晒咩嚟啊？食。咩？食咗三落啊！拉晒有冇用㗎？進化材料。食。
你要想冇埋你拉屎呢個處理，巴士我可以幫你，我撳個掣好簡單。我公司大把2G 電話，我可以幫你換咗啲電話卡。你淨係可以打電話，唔使 WhatsApp 都用得。俾人鬧你需要我做到咁啦，食遲㗎 seven 嘅喎，黐線嘅。天才。係咪入要啊？嚟。 Battle Pass 咧，你等陣。等陣先，我揾下，知唔知點做啊？我揾下啲材料邊度。知啊，你上次應承咗我2個月，你都自己話冇講過你反口嘅喎。劉少，我咪有可能抽阿妹，你信中唔信佢啊？我咪有可能你信唔信佢抽中有人知抽中啊？咩啊？唔知啊，哇！你有人抽中你未啊簡直係二官咁唔知啊，唔知啊，我唔知。咁你都唔知係咪會點做？抽中5條5㗎？咁我點相信？你係啊，你打關卡唔抽中。你覺得我呢啲時候可以會放過你？喂，Ruby Lam 咧，Ruby Lam 坐翻起身勁唔勁啦！㗎呢隻5條5？我唔會放過你嗰啲。老人，你呢啲時候就我鬧俾你一齊將兩人險個咪拉開大咗。劉少，我移過嚟，睇下係咪劉少，到先，睇有冇聽到先。劉少，揾一唔好住我未到入嚟，有唔可以住。理據技術性擊到我。唔係我就係問緊嗰個咩啊？我擠擠入面呢到排山倒即係海之後落嚟跌都唔答掂條啊！ 5嗰個勁唔勁㗎？我唔係覺得自己好威好型啊！我期待出嚟嗰隻勁唔我勁㗎用説話，咩？ 5條5啊唔好做啲蠢嘢啦，好唔好啊？ ！rate 啊你唔呢個勁啊咁啊？衰勁㗎啊！咩啊？反叛係反叛，唔係啊，呢個咪有4% 係係跌5條5嘅。唔好學人做埋啲無聊嘢。我當嗱，我有以偏概全，覺得你係變態緊機啦。唔係啊，你冚住個頭，我有既定記憶㗎啦，唔好意思。唔係你嚟，就你而家講下，我 friend 係咪即係佢講？導友咧，做出啲咩都覺得係偷嘢，真係5條衰。 5係咪即係呢個圖會跌5條5㗎嘛？係。佢勁唔勁啊？你覺得有呢啲咁嘅既定記憶？勁好勁好勁係唔好啊？嚇有得 evolve 啊？得你諗乜開唔 setting？係，你覺得係好啊？開 setting full restart，咁即係點啫？開 setting full，我唔即係冇得 restart 咩喎？嘅事啊！唔好咩？但係你覺得你知唔知你自己都有？啱唔記得 Marco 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都有㗎？知啊。咁佢舉個例咧，點解你會知自己有嘅？有咩？既定記憶咯。你一望埋就覺得嗰樣係咪嘢就，係咪睇而家人哋未解釋點啊㗎，你都覺得人哋一定係咁。咩講咩？我而家係咪整 macro 啊？我而家佢睇你肥到就食好多我而家係咪嘢，整 macro？下一 round 類似咯下一 round 定 Marco？但係人哋可能可能而家整得唔得節。食減肥，一日食一個包就你都話人肥喎。啊！喂，劉少，而家整得唔得啊？而家整唔好，你等放，唔係我教你 Marco 點啫，你等陣錄製 Marco，放你隻輔助出嚟，然之後升級佢搞掂，完成。你得㗎啦你哦其實我啱啱中意我而家開始啊！你都覺得我係成身唔係下一 round 開始啊！呢啲嚟，同埋呢個掛唔到好耐，呢個3個鐘就自動刷新㗎啦，3個鐘就你都係3個鐘自動刷新變，咁諗3個鐘打篤羅，3個鐘打5條咁樣刷嘅。哇！咁我第一次見到我隻咩上10萬咯喂，10萬箱我第一次見佢上。喂，啲驚啊！邊隻啊？上10？你呢個歲數咧，啱啱上咗下10。唔係鬧你㗎， 101。係你有錯。哦，你望嗰隻啊？中要望嗰隻喺度。你望嗰隻啊？你呢個年齡係需要同你去講道理，劉少，佢劉少，同你傾偈，開直播令到你打開明白我諗一啲 macro 可唔可以即係唔使升晒佢？如果我睇佢熟食，咪即係擺隻你開下，花俾我可能你覺得我 auto 講好 upgrade 多都係得唔得啊？咁廢話。開下熟食都得。但我嘅廢話入邊，你覺得嘅廢話入邊咧？你知唔知勁係咩啊？咩話？他朝一日你覺得佢可以有用？佢每日攻擊之後有可以再攻擊下一次，會再攻下一次咁啊？到你他朝一日可能你喂係然之後又可以stun人哋，佢俾人暈咗之後，佢會解暈，然之後發一個衝擊波，流眼水，之後就會加傷害。佢俾人暈咗之後，咁勁嘅啲字，日日去管束係最勁講啊因為我俾你買一仲勁剪頭髮為乜？勁喺邊咧？佢可以幫即係嗱，如果隊友喺佢入邊咧，佢俾人暈咧，解暈，然之後再幫自己一個隊友去解暈，喂你，然之後同埋你如果你呢個範圍被攻擊嘅角色咧，解釋啊！會幫佢加50%傷害10秒，CD 20秒，最近係咩？你以為笑緊定喊緊啊？應該係笑嘅，用咗淨係可以可以咁樣同你可以食人哋啲暴擊率嚟加啲傷害。講嘢，點解我咁高衰嘅？我都唔知你有冇一個入得到。俾我傷害都冇咁高嘅。細個已經同你講，你一個入到路嘅話，你係咪放嗰隻？係咪放嗰隻嗰個 Alpha 啊？我放晒3隻 Alpha 咯。因為張被好污糟，你抹眼係咪隻眼會？ Alpha 啲相係假相嚟嘅。你唔揾條底褲嚟抹，都係咁多菌嘅啫，其實。 OK，
有條你會話啦，OK 練得好高嘅啫。啊，捽完腳趾懟落鼻哥窿度啊，冇嘢㗎。啊，捽我完腳我冇捽眼，錄豬腦咁快。另外一隻嚟嘅，你真係分得好3萬蚊，3萬蚊，3萬蚊，3萬蚊。呢隻尿鼻屎嗰隻捽腳趾，你老虎，好苦嚟買。你老虎都嚟買。自己諗清楚啦，許麗謙，諗清楚嘅許麗謙。係咪應該真係對你精華嘅。嘅親人？唔使級㗎啦，我有打傷害嘅，唔使級嘅，佢死硬嘅，唔使級嘅，即係唔使幫佢吸豬啊，我可以唔留尾俾你。唔使級嘅，唔使級嘅。頭先係咪完咗呢局，跟住你考 macro 啊？試啦，係真係開始 macro。係 macro。好似吸豬打快啲喎，你睇下。但係我唔吸豬打到啊，咁可以唔使喐嘛？吸豬嘅話對比如我。溫緊啊！啊，係咪而家啦？而家我又出咗一粒豬喎，我又出咗一粒豬咯。 auto replay。所以我覺得你每日温少少，每日温少少係有用啊！我而家係咪而家？我同媽咪講，我都覺得你開始有改變，你有着重咗，有少少0.0幾着重咗自己嘅學業，好事嚟㗎，我覺得抵賺，應該㗎。可能而家你多時間啦，我幫你安排啲時間安排得好好 ，block 咗你乜都唔使玩嘅時候，你就有好多時間。好啊，唔錯啊，俾心機温咯，記多啲啦。其實我炸咗你咁耐，你阿妹都不斷係咁温。王之飛上嚟，我知。雖然飛上我呢度，我知。係咁講。我知飛上嚟。考試啦，考緊啦。聽日考啦。哦，考你最叻嗰咩個飛上嚟？英文。中文咧。我知飛上我呢個阿位。妹仲要呈分。等陣。係啊，佢都唔會考到啲咩好嘢啦。佢考唔到成科。我樓上係咪咁啊？唔好理任何人嘅評價。你哋睇我直自己播，嘅初心，你知道自己做啲咩就得㗎啦，就 OK。人哋有任何咩評價，你阿哥包湊個屎坑嘅。你之後你入 auto replay 下面個 auto replay。係啦。撳開。所以你要自己盡力去理解小人物。搞掂㗎。OK。喂，王之你向上望啊！你上嚟我呢個位。你知我唔冇升到級㗎啫，又。我希望你做啲自己想揀嘅學校。冇去聖波庫嘅，炸龍你二啊！王之你向上望啊！喺你嘅樓上。冇嘢，你咁叻嘅。上嚟啊！好。飛上嚟啊！即係笑係咪幾好咯？好過態度衰啦，好過追腳趾篤鼻個窿。錄低晒，鋪晒住。又拗啦！一講你又拗咁樣聽話喎，屌嗱聲真係。一講就原來係屌啦聲呢邊嚟嘅，原來屌啦聲呢邊嚟嘅。即係要你就樣。我你就樣。點可以？老豆講。我冇批爛嘅。你唔好咁多廢。王之做咩唔跳上嚟？王之。咩啊？過嚟。唔收啫。哦。Easy。我再跳高啲，你上唔上到啊 ？Easy。咁大概手。好啦，到9點半先有一堂醫療先準備。9點半先會有飯食。做咩㗎？王之拖直播，你開 B。唔睇。個杯你上到嚟，我俾。知，但我驚你踢爛咯。誒嗰個杯我睇唔到你喺邊。得到嘅。你睇我直播先見到，我呢度可以望到成個咁細。我同 Sky 都上到嚟。Yo。我同 Sky 都識上。好嘢睇啊！呢個。你係咪想變第二個？點上啊？變第二個許麗謙咁即係想變第二個許麗謙。頭先點上啊？聽到？呢個你聽到？呢個你聽到？有破圖可以跌落街一飛上嚟㗎。咩啊？你可以佢講到。有破圖。咩破圖啊？哇！呢個聽到啦嘛？OK。喂，佢對佢啱嗰條嘢都係另一條一個人嚟喎。聽唔到啊，耳鳴啊！耳鳴。兩隻一齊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威啊！點上去啊，劉少？佢妹咁威嘅，唉望我啦真係，唉。你得。唔係，劉少你過嚟啊！呢個位置近啲啊，劉少啦，呢個位置近啲嘅。你喺邊啊？你哋喺邊啊？呢個位置近啲嘅，過嚟。
個位你哋我都唔知你哋喺邊。嗱，教你呢個位置，唔係你哋喺邊啊？跳 dash 出去得，跳 dash 就頂咯，佢可以跳頂上。你哋喺邊啊？呢個位你哋對住呢個牆跳 dash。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你放喂，做咩啊？點啊？點啊，Sir？我等陣先，我執晒啲字先。個台上面有杯你。嗱，對住呢個位置跳落去得，你都要聽埋嘅。哦，你係咪想我一直向個位置跳，你會突然間卡咗喺樓上。嚇？佢機率性問題嚟。有啦。啊有啦，有。喂，誒又跌落去跌。落街跌，有跌落街。喂死啊！個北仲喺度啊！喂，5條5嗰度嘢。有時喺度，其實唔冇啊使理嘅。冇咗冇呢個。我撳咗 auto replay 啦。好似有 replay 嘅咯。聲聽到定咗份。我撳咗啊！邊個未撳啊？邊個未開 replay 啊？我開咗 auto restart 啦。好權威啊！許麗軒話妹。係咯，之前完全係，喂，許麗軒俾人鬧到喊，好似反鬧啊係。呢有樣嘢幫我窒你。哇！係咯，食張睇。你又飲？拆咗嚟飲我你又收多錢。你飲？唔飲正衰嘅，頭先你話飲嘅。誒樓上我咪係我要撳 V 啊！係啊，入邊。佢幫我擺喺同一個位啊！直接。係啊係啊。哇！咁好撚 OP 喎。好啦，都去啦。咁你倒拉佢啦！唉，一倒撚咗佢啦。飲，即係間飲。乜嘢啊？我掛機啦，我掛嚇。有冇得幫我自動撳開始啊？ auto 喂，劉 restart 少點 auto 樣 start 點樣自動開始啊？你 setting 入邊 auto start、auto restart 開晒佢。咩啊？ auto start、auto restart 開晒佢。唔係我話個 macro 啊。macro auto replay。唔係我撳咗，但係佢下一 round 嗰陣冇波喎。會嘅，你要播先得嘅，你要播就佢就可以下一 round 可以播噶啦。我咁得啦，咁得啦。如果完係咪？我聽朝早瞓，我聽朝瞓。揾到3個字。Oh shit！你覺得溫度夠，你話俾我聽，跟住刷牙瞓㗎。我揸衣服。劉少嗰粒波有咩用㗎？冇用。老波。唔係，即係你頭先好需要嗰粒咧，係啊。兩粒有咩進用啊？化角色佢 balance 咯。都係添啊！哦。呢度可以跌嘅咩？你上次考第幾？你撳 F 掣啊，見到？咩撳咩？撳咩掣啊？撳 F 掣。你上次考第10？哦。見到 balance off。最近嗰次考第？隻嘢勁唔勁啊？4%。幾啊？5條5咯，勁啊！佢可以算啦，我錄俾你聽啦，佢有咩用啦？係咪要進化咗先勁㗎？係啊，佢嘅當人狀態咧，佢免疫所有 debuff 同埋可以反擊 debuff，即係人哋想stun佢可以反stun人哋。哦。你有冇啊？而家你有冇裝啊？我打緊啊！如果人哋係冇盾嘅怪入去範圍咧，會俾人拉到佢身邊，然之後食一下暴擊傷害，然之後再走開咧，佢又會拉翻近，加翻過嚟再減佢速。OK。我要。然之後同埋佢每次打暴擊咧，會時停晒所有怪物4秒。因為你夠姜取代埋場，邊個即係喺度狂身咯，一直stun住咯。佢傷害仲要唔差，你自己 physics OK 咗，你自己話。我掛抽機啦，係書抽咪啊？咩啊？我咪可以掛機咯，而家我開咗 macro 啊嘛。係咩？但係你唔會掛呢個咯，因為呢個3個鐘會自動查，你就冇得掛啦。掛浪尾。你要翻嚟咯，但係老你要翻嚟咯。唔係你等陣 message 咗啊！我而家想瞓陣。耶！我錄晒音。